下晝好啊！歡迎收睇8198個人頻道。我而家身處位置喺朗屏，呢邊係元朗，唔係喎，呢邊元朗，呢邊係好似洪水橋方向，即係屏山一帶啦。呢個新起嘅屋苑叫做朗天苑，問題喺度。呢個咧就係個巴士站喺度啦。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得一架巴士喺度擺站，仲要係去屯門線車站嘅巴士。即係最離譜嘅就係要等60分鐘嘅巴士。我而家喺度等緊架車，都點講咧？我而家又等緊架巴士，準備去屯門轉，即係屯門方向嗰邊啦。咁而家就我而家行出嚟，即係而家呢度咧就係冇便利店又冇，超市又冇，乜都冇嘅，得個空殼喺度嘅啫。我而家呢度咧就係個 area 啦，咁出邊咧你可以望得到所有車喺度經過，我唔知喺度佢嘅旗牌點樣度，咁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一睇啦。咁呢個巴士站咧，月台得4個，你冇計後邊嗰啲先。而家可以用得到嘅係4個，咁而家唯一即係我而家睇一架就即係我啱啱可能過3號車啦。佢就朗天苑出發之後咧，如果佢即係佢唔賣站咧，就直接踩屯門嘅。佢翻嚟咧都係一樣。咁我而家如果佢賣站咧，就會經過下邊咁樣兜過去咯。係啦，俾大家睇睇。我啱啱見到佢翻嚟嗰陣係0個客。冇人嘅，去嘅得我一個。呢架車幾？嗱，呢架車嘅資料10個2加上個5個1啦。咁佢就由呢度出發。如果佢賣站就係會即係會由嗰邊去啦。但如果佢唔賣站咧，嗰度直接經屯門公路咧就去㗎啦。咁咧仲要等27分鐘先有車。啱啱佢就先翻嚟啫嘛，冇幾耐。咁今日到呢度分享為止啦。多謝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 and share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想我會開始想念你，可是